咁佢即係話而家呢個賠償係反對多，一係接納多？反對㗎。係有幾多反對？幾多反對啊？應該係有10幾家啦，10幾家人， 10零家啦， 10零家人反對。都長出嚟啦，啲80都咁啦。80%係要求接受。接受係。有一班打住保衞菜園村嘅一班市民，香港市民，即係唔係住菜園村嘅，話嘅行為，話幫你哋保衞呢個菜園村，你哋嘅睇法係點樣咧？其實我已經鬧過佢哋㗎啦，其實。鬧過佢哋？我鬧過佢哋，因為佢喺度騷擾我屋企，我咪話你，佢係嚟到我屋企騷擾我，直情鬧過佢哋㗎，保衞菜園村嗰班。我在田嗰陣時過前一家過邊一家咁樣啊，阿婆。我好坦白講俾你聽，我真係鬧過佢哋。我話我唔使你支持我喎，佢話支持我哋不遷不拆喎。我話係唔使你哋支持啊！你哋，我覺得你哋好無知啊！我直情咁鬧喎，真係咁鬧。喂，你唔好影啊！你未得我批准，你唔好影啊！我話。我在前喎，踩到上邊都上集。喂，別影我話，別冇影我啊！我唔中意影啊！我話你影人都問過我先啦，你未得我批准，你夾硬你係又影唔係又影。我點知你攞我啲相嚟做乜啊？即係唔好賴咗80號嗰班，唔好賴咗政府。喂，樣樣都推卸喺政府就你自己冇責任㗎啦。自己都要有責任承擔後果㗎。啱唔啱啊？唔好有起事上嚟，你哋即係我唔係話呢班80後係享盡社會好多資源嘅已經。比如我哋嗰代年紀。有冇咩免費教育啊？讀中學35蚊一個月學費啊！真啦，而以前菜園村咧，每逢假日啊、禮拜6日咧，係一個好寧靜嘅地方。係自從咧反咗高鐵之後，同我哋爭取咗好多嘢之後，要爭取更多嘢，俾人知道了解菜園村之後咧，每逢禮拜5、6日咧，啲學生放假咧，就攞住大聲公啊、嗰啲導賞團啊，一路由村口一路行到去機場尾，再行翻轉頭啊！跟住又喺菜站度唔知搞啲乜嘢音樂會啊，個禮拜差唔多個禮拜都有活動，搞到你變咗一個寧靜嘅鄉村，係俾你哋自己破壞咗個生態喺度咯。好似上個星期咁樣，佢哋搞咩文化活動啊？喺我門口度打鑼打鼓打鑼打鼓，好花費。係外人喎，唔係我哋人喎。你外來嗰啲非你哋自己主動聽你入嚟，喺度打鑼打鼓打鑼打，喺我門口度唔願走喎。我話你唔好喺度嘈啦。即係你出聲，佢哋都仲喺度。係啊，不停咁樣打，好滋擾。總結即係對於今次有人為你哋爭取不遷不拆，即係咁樣嘅情況，你即係呢啲而家成個香港咁樣反高鐵啊，又引申好多問題啊，你即係簡單講翻幾句啊，咁我哋即係我覺得條高鐵咧就一定會去嘅。政府諮詢即係而家做咗咁多嘢啦，只不過係而家係要通過財委會最後呢關。高鐵一定會去，同時咧，香港亦都冇可能話唔起高鐵啦。社會係要與時並進啊！你有發展先有希望，有生機㗎。所以我覺得唔可以再容忍話條高鐵今日遲一日，再遲一日。豈不是嗰個建造費咪仲高？你今日都話高啦，你聽日又係遲一日，再遲一日，永遠都高過其他㗎啦。到時你哋任何人都話呢條高鐵個價高，又咪一樣？點解到而家為止仲唔放手啊？點解仲要玩落去？為咗呢條高鐵而去玩政治啊？係某些人玩政治啊！利用緊呢條村嚟玩政治，其實好無謂咯。沙的我都唔沙的啦。利用緊建高鐵嚟玩政治係唔值得咯。到最後損失嘅係邊個？損失嘅係香港全港市民，全個香港都損失啊！啱唔啱啊？你哋要諗下，我哋嘅前人如果唔建設，之前唔建設，我哋有冇而家咁幸福啊？個人嘅父母都攞緊鋤頭啦，拉緊隻牛啦，
上山啦，食草啦，係咪先啊？有時嘅嘢唔可以唔理智去諗一樣嘢。社會係要發展，發展係要有人犧牲，或者唔可以講話犧牲啦，可以講話付出啲嘢出嚟啦，啱唔啱啊？咁對於今次你哋嘅付出，你嘅睇法係？我覺得，因為點解你犧牲其實唔屬於犧牲㗎，你去爭取翻向政府爭取翻啲嘢，有翻個合理嘅都唔算係犧牲啦，係咪先？即係我認為係你政府如果而家收菜園村，佢已經係有史無前例嘅賠償啦，史無前例嘅方案啦。問題係你接唔接受嘅啫，同埋你有冇資格去接受？其實我覺得係 OK 嘅。我哋學唔學得㗎？係啊，好似我而家咁樣，我希望我阿媽，我希望我阿媽快快脆脆個生活安定咯。我嗰啲仔女食屎，因為對佢嚟講都好大壓力㗎。我仔啊，佢啊，係啦，同埋咧，我亦希望政府能夠即係個方案我哋接受咗之後咧，應該快快脆脆3個月啦，安定咗我阿媽之後咧，遠離呢個菜園村呢個是非地，呢個是非地已經我哋唔再留戀佢。我真係幾廿年，我最唔捨得就係我父母建設嗰家園。但係你話留戀呢笪是非地一啲都唔值得我留戀，